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整我最中意食嘅皮蛋瘦肉粥啦。每次煲呢個粥，起碼都要食3碗啊！想食呢個咁新鮮滾熱辣又香又滑嘅皮蛋瘦粥，跟住我嚟啦！準備啲瘦肉，盡量將佢切薄少少，俾啲薑絲、生抽、胡椒粉同埋生粉揸勻佢之後，再封上一層油，醃翻佢10零分鐘。呢個時候就可以煲咗個粥底先。啲大米呢，提前浸咗半個鐘噶啦。加入一個皮蛋，揸碎佢。皮蛋入邊有鹼嘅，同啲米一齊揸咗之後，煲出嚟嘅粥呢，又綿又滑噶。再加入多啲嘅滾水同埋少少薑絲一齊煮。煮滾之後記得要撩下個底，因為呢個時候好容易黐底噶。滾佢5、6分鐘之後，再調翻個中細火，煲多佢10零分鐘就差唔多噶啦。你睇下啲米都已經開晒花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放埋醃好咗嘅瘦肉同埋皮蛋入去，調味俾啲鹽同埋胡椒粉，再滾佢2、3分鐘，啲肉熟晒就已經 OK 噶啦。最後放埋啲蔥花入去，呢一煲粥真係香到痹啊！得閒呢，真係要自己喺屋企煲呢個皮蛋瘦肉粥啊，因為你出去食呢，真係食唔到。小紅書